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陳夢。哇，好耐都冇用呢一個嘅熟悉嘅開場白去做呢一個 opening 啦，終於復出啦！哇，經歷咗呢一個大半年嘅收皮，終於出翻嚟啦，終於的起心肝出嚟上翻水，喺翻 YouTube 同 Instagram 會出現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復出之後第一條片咧，咁今日呢條片嘅主題咧，咁就係拍下我呢一個禮拜裏邊究竟我會做啲咩啦，究竟我會去邊啦？其實講真，我咁耐要拍片，其實都已經大半年有多啦，突然咁到拎起部電話都好耐冇咁樣對鏡頭講嘢，其實都係一種比較陌生嘅感覺啦。其實都要啲時間去適應翻嘅。咁今日咧就係呢一個嘅4月4號啦，今日係星期5，咁依家咧係朝頭早嘅8:05啦。咁咧依家我就位於呢一個嘅啟業商場。呢度係麗晶花園，冇錯啊，係呢一個九龍灣啊。啱啱入到嚟麥當勞呢度，播緊 MC 嗰首《世一》。哇！我諗緊。我想要嗰個 Minecraft 嗰個咧，俾大家睇下。嗰個叫咩咧？係啊，嗰個開心樂園撐 Minecraft。係咯，有玩具嗰個咧。係咯，不過而家早餐都好似冇顯示嗰個11點之後嘅應該係。係咯。嗰個45蚊同35蚊嗰個巨無霸，即係姜濤代言㗎啦，我想要啊，我想食啊。咁我之前咪同大家講過啦，我會翻呢個 VTC 啦，咁讀電腦啦、資訊科技啦，咁喺 Ivy 嗰度讀啦。咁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開我之前嘅 YouTube 嘅一段好短嘅直播啦，咁知道我之前咧就翻咗一份 part time 啦，就係呢個電腦回收工場。咁咧依家已經冇做啦，咁依家就翻去另外一份工啦。咁嗰份工都係 part time 嚟嘅。咁依家就暫時就唔係太適合同大家透露究竟係咩工啦。咁之後如果有機會咧，我拍翻條詳細嘅片，交代翻我呢大半年嚟我做過嘅嘢，潛水究竟去咗邊，咁冇同大家交代嘅。咁之後有機會同大家講啦。咁因為依家咧時機未成熟，咁未準備好所有嘢啊，啲稿啊，所有嘢未搞掂啊。因為我要落晒啲稿啊，確保即係唔會有錯漏啊，咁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呢個大家就留意下我之後嘅片咯。係咯，呢個頭襯唔襯啊？大家覺得飛咗邊？係咯，呢個頭好似好正方形咁樣。九龍灣公園，朝頭早係好舒服嘅天氣。呢個天氣真係好舒服。哇！朝頭早涼涼地係咪先？又唔係太凍，唔係太熱。咁依家對一對個時間先，依家係呢一個嘅8:45啦，差唔多。咁咧，我就差唔多準備翻工啦。咁多位翻咩工啊？暫時唔透得俾大家聽啦。咁依家趁翻工之前，同大家去咁樣拍下片，其實都幾好嘅，我覺得。咁臨翻工之前嗰個翻9點啦。咁我雖然我啱啱咧已經食咗早餐，咁但係咧有少少餓地。咁我今晚因為見到呢度咧有啲嘅夜音機啊、自動販賣機咁樣啦，咁其實我都想買下啲嘢食咁樣。我想食呢個黑味道呢個香辣海鮮杯麵，我哋做中午嘅午餐。好，啱啱成功買咗呢一個黑味道嘅香辣海鮮杯麵，係我嘅 favourite，係我嘅至愛咁啊！大家都諗緊公司嗰邊唔知有冇呢一個筷子，不過應該有嘅，有熱水應該有筷子啩。2,000 years later。好啦，各位，我依家就喺公司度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專食飯嘅地方。啱啱就嗌咗呢一個麥當勞啦。哇，真係好豐富，有呢一個 Chicken Big Mac， 係啦，呢一個哇巨無霸，應該係脆雞巨無霸嚟嘅。跟住仲有呢一個可樂加大，係啦，跟住酒冰啦。咁然之後仲有呢一個嘅 Minecraft 嘅呢個咩嚟㗎？薯加，哇正啊！咁依家我就食我嘅 lunch 先啦，因為真係好肚餓。咁我咧今日朝頭早買嗰個杯麵，我諗住留翻下午茶食嘅，咁係咯，下午茶啊嘛，食個杯麵都幾好嘅。咁依家食呢一個 Chicken Big Mac 先啊！
我想食下呢一個 Chicken Big Mac，我發現真係幾好食喎，尤其是佢中間呢一層嗰啲嘅醬咧，真係幾好，係甜甜酸酸咁樣嘅，再加埋個脆雞，其實係一流，真係 perfect。好，收工啦，咁依家咧就搭巴士翻屋企啦。好攰啊，今日真。咁我哋聽日繼續呢一條片啊，我哋聽日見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依家咧8點幾啊，依家嚟到呢一個德福商場啦，九龍灣呢一邊。哇！我想講，依家出邊係落緊雨嘅，俾大家睇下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咧？順便俾大家睇下朝頭早嘅德福花園、德福商場係咁樣嘅，全部都未開門。哇！朝頭早嘅德福商場係咯，都得麵包鋪啊又開啊，惠信豐澤嗰啲未開，因為而家都8點幾，啲人都未咁早啊。而家落雨係啦，今日打把遮同埋着咗多件衫啦，而且都凍啊嘛天氣。咁今日咧其實又係繼續翻工嘅，咁所以咧就繼續努力工作啦。我行下德福商場先啦，咁啊，仲有時間，今日早到啊嘛。咁啊，又嚟到呢一個食飯嘅時間，冇錯，大家睇下，又係麥當勞。今日咧就係咯，有埋呢一個 Minecraft 嘅玩具啦。其實呢個係盲盒嚟嘅，我之後再拆啦。跟住啲同事嗌嘅麥當勞啊，跟住我就食呢啲啦。其實都係食翻琴日嘅，都係巨無霸、Chicken Big Mac，其實都係。冇分別，即係多啲玩具咁解嘅。喂，連個紙袋都係呢一個 Minecraft。哇！又多盒，有2盒呢啲嘅盲盒。轉頭睇下有冇時間拆睇。呢幾日唔知點解係特別想食麥當勞，係啊，因為食得太多50蚊嗰個茶記嗰個外賣咧，雖然係平咁，但係咧係多鹽、多油、多糖，超級鹹，落咗好重鹽、好重油，咁所以都係食翻麥當勞算啦，就係又平平地啊，係咯，咁呢度就係我嘅翻工嘅地方嘅休息加食飯嘅一個空間，其實係一個閣樓嚟，即係好似唐樓咁樣一個上樓梯嘅一個閣樓啦，咁啊下面就係個樓梯啦，咁其實咧個樓梯我成日都仆街嘅，係咯。2,000 years later。收工啦，各位！依家嘅時間咧就係呢一個6:09。早晨，咁多位，第三日啦呢條片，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啟業村嘅街市，順便俾大家睇呢一個雞。啱啱見到呢一間牛雜鋪，想食牛雜添，唔知點解突然之間牛孖筋啊！喂，大佬，仲有呢一個秘製牛雜、牛腩麵，哇，正！又到呢個食 lunch 嘅時間，又係麥當勞啊！各位，又係 Chicken Big Mac，已經係第3日食同一個餐啊！因為呢一盒咧就係啲同事買嘅，咁啊呢一個 Minecraft 玩具啦，咁我就唔搞佢，因為呢一個就唔係我嘅，咁所以就係咯。跟住呢度仲有魚柳包啊、橙汁，跟住仲有薯條，跟住我就食呢個，咁就開餐先啦，係咁先。呢個真係好食，係一個巨無霸，係連續3日都食呢個，因為冇手，我費事整污咗隻手咧，所以就咁咬。早晨咁多位，咁依家咧就嚟到呢一個4月7號，係呢一條片嘅第4日啦。咁依家咧我就身處呢一個九龍灣啦。咁我呢幾日裏面咧，其實都係翻緊工嘅。咁其實都一如以往啦，都係朝頭早咁樣就喺呢度行下啦。咁啊等夠鐘
咁啊先至去翻工。跟住我啱啱買咗呢一個，哇喺呢個自動販賣機度買嘅10幾蚊嘅呢一個檸檬，應該係啲檸檬嘅飲品，又唔係檸檬茶嚟喎，好似係。今日20幾度咯，我都着咗一件衫啫，咁啊唔着其他衫啦，諗住着短袖咁，但係咧我驚朝頭早啊涼涼地啊，呢度要小心睇車。經常有好多車出入嘅。到 lunch 嘅時間啦，終於食飯啦。咁啊，終於唔係食麥當勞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俾大家睇下我今日嘅 lunch 係食啲咩先啦。哇！我今日嘅 lunch 就係咁樣啦。終於唔係食麥當勞啦。咁啊，食呢一個咖喱汁嘅吉列豬扒，叫做雞蛋啦、意粉，跟住仲有一碗湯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就嗌咗呢一個凍檸茶。咁成個餐係要50蚊，係啱啱好50蚊，咁就包埋湯啦，包埋凍檸茶啦。咁個餐呢個意粉就係46啦。咁另外嗰4蚊咧就係凍飲要加4蚊嘅。呢一碗湯咧就係送嘅呢碗唔知咩湯。上次食係呢一個紅蘿蔔湯，但係呢一個應該係清湯之類嘅。咁就開餐先啦。哇！試下呢一塊吉列豬扒，哇！我塊面咁大嚿啊！大家見到咖喱吉列豬扒50蚊嘅呢個餐，大佬真係試下先。哇！真係好脆，哇！有種麥當勞嗰種麥炸雞嗰種脆咯。哇！真係黐線，大過我塊面嘅，大家見唔見到？哇！真係夠晒飽啊！呢一個。好啦，又嚟到呢一個 lunch time 嘅時間。今日係4月8號，俾大家睇我食緊啲咩啦。哇！今日就係呢一個嘅豉油汁，呢一個鳳爪排骨飯，跟住就有一碗例湯啦，係啦。呢個係咩？紅蘿蔔嚟嘅，好似係咪？唔知咧。咁咧，跟住仲有杯凍檸茶啦，咁都係成個餐50蚊嘅啫。哇！鳳爪，2個鳳爪喎，咁少嘅點解？早晨，今日係呢一個都唔知道今日係第5啊！依家就嚟到呢一個麗晶商場啦。咁其實我平時咧，每一日咧朝頭早其實我都係即係食咗早餐，即係喺屋企食咗早餐，我先會即係出門口去翻工嘅。咁我平時就大概6點45分至到7點鐘呢段時間就搭車，因為其實都要預時間。好，又嚟到 lunch time 啦，咁啊又係有碗例湯、凍檸茶，跟住今日食呢一個應該係瑞士汁嘅雞翼，跟住仲有呢一個白菜，跟住仲有飯喺度啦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咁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嘅1星期紀錄嘅生活最後1日嘅拍攝啦。我真係經歷咗呢個啱啱好1個星期啦，咁啊唔知大家其實係覺得點樣咧？呢一個拍關於我嘅生活啊，咁今日都係一如以往咁啊去翻工，咁啊 tomorrow 聽日咧咁就放假，咁啊放假咧就有嘢做要出去，咁所以咧咁啊係最後1日記錄我翻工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咧就嚟到呢個 lunch 嘅時間，咁啊又係呢一個意粉。今次呢一個咧就應該係蘑菇嘅白汁意粉，跟住仲有碗例湯餸啦，跟住就係凍檸茶。咁我就開餐先啦，係咁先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一條片嘅 ending 啦，呢一個總結部分，咁啊總結咁啊呢一個禮拜裏面咧，咁我就一直都係 keep 住翻工啦。一直都係 keep 住拍我嘅生活啦。咁其實我呢1個禮拜裏面其實都係翻工，跟住放工，跟住翻屋企，跟住食飯咁樣，其實都係無限輪迴呢一件事嘅。咁其實呢一個咧係我復出以嚟咁啊第一個嘅 vlog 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好似影片嘅前嗰部分咁都講過啦，咁我就去翻 part time 啦，咁我翻工啦，咁啊遲啲再同大家交代下我翻咩啦。係啦，咁依家因為係一個未適合嘅時機去大家公開，即係同大家透露一下，同大家預告下少少嘅啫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多支持呢一個頻道啦，同埋記得 follow 我嘅 IG 啦。咁啊，嚟緊咧都會繼續回復翻呢一個出片嘅。咁今日呢條片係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